金多寶今年香港嘅賀歲電影，票房而家暫第2位，一般啦，就比得上上年嘅賀歲片嘅。但係你同今年嘅夜王啊，同幾年前嘅毒舌大狀同埋呢個飯戲攻心比咧，就相差好遠啦。不過嗰啲戲係有黃子華啊嘛。咁呢部戲係翁子光導演啦，仲有就係呢個演員係金燕玲、鐘雪瑩、呂爵安、李尚正、楊思敏，仲有呢個許冠文同埋古天樂客串添。咁首先講演員方面啦，演員嚟講咧，金燕玲周身都係戲㗎啦，呢啲大家都知道。呢個角色，你講發揮佢係有得發揮嘅，又講唔到有邊一場係話好深印象嘅。OK 啦，佢表演係一直都係好穩當嘅。鐘雪瑩都係演到出嚟嘅，亦達到標準嘅。咁佢兩婆孫嘅戲咧，喺部戲嚟講咧，係一個主要嘅核心，亦係唯一係表現得唔錯嘅情節同埋橋段嚟。除此之外咧，其他李尚正佢搞笑能力好強啦，咁都恰如其分嘅。楊思敏呢個角色佢有啲困難嘅，即係佢有啲佢應該係一個好有錢嘅家庭出身，然後嫁咗俾嗰個佢覺得最後唔係好長進嘅老公，產生好多感情問題。就係佢係鐘雪瑩個媽媽，好似佢嗰種格調唔係好似咯。呂爵安都做到嘅，你要出彩又個角色又冇乜好出彩嘅地方，對合戀啦，還好啦都算。咁演員方面係咁啦，我覺得最大問題咧係嗰個編劇同埋導演，咁都係同一個人啦，翁子光。我之前喺大陸睇咗佢一部，佢係在幾年前拍㗎啦，就係喜歡上厭厭的你，我哋嘅俾咗影評嘅。咁其實呢部戲金多寶出現嘅問題咧，係延續住嗰部戲嘅問題嘅。呢個導演大家都知一個係好導演嚟嘅。咁佢喺呢個踏血尋梅同爸爸同埋個監製嘅正義迴廊都睇得出佢對一啲好真實嘅題材或者係案件嘅題材咧，佢對從中揾佢想表達嘅人性嘅嘢咧，佢係發揮得好好，同埋嗰啲感情關係寫得好好。但係咧佢依部戲咧同埋厭厭的你咧都係冇發揮依方面。咁佢仍然都係好似厭的你咧，都擺啲情懷落去。依部戲亦擺啲婆孫情懷落去。依劇本嚟睇咧，成部戲咧就係好唔合格嘅。所以我俾呢部戲只係5.8分。佢係將一啲乜嘢元素都擺晒落去，有呢個搞笑啦，有啲無厘頭啦，有一啲寫實懷舊有啲電影圈嘅嘢又向啲電影致敬電影圈嘅問題都寫咗出嚟或者係各方面佢係。個包袱好似好大咁，然後又之後有個賀歲片嘅責任要好熱鬧又跟住又要想表達自己嘅情懷哇！真係好鬼誇張兩部戲都係，我覺得都係衰喺呢度點解要咁多嘢嘅啫？點解唔可以好好地去講一個故仔嘅啫？呢個我真係可以好用心去勸誡翁導演，你係一個好導演。你拍啲戲好幾部都可以好感動人，但我先講爸爸我仲未睇，我淨係睇過預告，我亦知道個故事大概係講乜，咁係見佢選材係好正咁，但係點解你一定要去迎合個市場或者個需要？咁你可以做監製嘅啫，冷眼旁觀去幫一啲其他對呢啲戲特別有發揮能力嘅人。你接個賀歲片個包袱落嚟咧，你就要刻意揾個咁嘅題材去胡亂咁搞，我覺得係有啲係胡亂咁搞。咁你為咗你又要唔可以失去你自己嗰種對每部電影嘅情懷，咁你又要表達翻你個情懷落去，根本好多嘢又唔夾得不得了唔知點解佢要去咁樣行呢條咁嘅路。其實佢有好多，佢周身係應該有好多嘅刀喺度，因為佢好識表達人性同埋啲人物嘅關係嘅。咁你有咁嘅能力，好多戲可以去選擇。我係有啲唔明啦。咁上一部戲可能佢因為要想打國內市場，咁有個愛情片，咁佢又係犯咗呢啲咁嘅問題。即係我個人覺得啦，
咁而家呢部戲又係犯咗呢個問題。咁佢問題喺邊度咧？就係佢攞一個好觀眾都好好懷疑，而且睇得太多嘅題材嘅類型。咁佢特登去嗰度去諗啦，諗計仔點樣可以你睇得太多，我可以變樣啊！我有能力可以將佢變啊，然後變到大家可以接受嘅。嗱，呢個咧就係我要提出嘅第一個話題。我今次嘅評論會提出3個話題。咁你大家如果有興趣咧，可以喺後邊留言俾我，俾啲意見我啦，等我睇下我自己嘅睇法係夠唔夠全面啦。嗱，第一個話題就係呢啲咁嘅題材，包括係踩蕉皮啊、雙胞胎啊、中六合彩啊，呢啲觀眾已經係非常之覺得舊到討厭到，粵語片拍到而家㗎啦，真係大家點能夠去接受呢啲嘢咧？咁但係你話冇成功例子咩？有㗎，踩蕉皮，周星馳嘅呢個少林足球咪做到咯，踩得幾鬼正啊！同埋呢個大陸嘅《白夜逃亡》電視劇，《白日逃亡》呢個電視劇亦係拍到雙胞胎。咁佢哋係好刻意去表達呢樣嘢添，因為呢個題材係完全配合，可以講到呢個雙胞胎喺呢部戲係必然需要，同埋佢嘅功能就係佢個弟弟雙胞胎弟弟俾人告佢謀殺啦，咁唔可以出嚟查案啦，但佢需要佢個哥哥係一個幹探，公安幹探，咁咧佢喺度互相協調底下，一個日夜去查呢啲案，因為佢係被通緝，佢只可以用呢個身份去查案。咁呢個非常之好嘅雙胞胎，咪解決咗呢個問題。大家唔會覺得雙胞胎係好攞命一個橋段，而且佢唔係擺喺一個橋段性，佢係擺喺個開頭，即係提綱挈領已經講到呢個問題。咁到周星馳啦，佢一個喜劇泰斗，佢要用呢個踩蕉皮，要表達多次我真係可以拍到，佢真係可以拍到喎。佢用另外一個比喻踩蕉皮，原來你學識功夫踩到蕉皮都唔怕咯。佢唔會去玩踩蕉皮，你硬俾人觀眾笑啊嘛。OK， 分到嚟而家六合彩啦，六合彩要拍 end 到啦。咁我都係因為睇到個故事話呢個人中咗六合彩，原來冇買，個孫女冇買，咁然後咧要去做好多嘢去瞞騙你，甚至乎將你搬去一間大屋住嚟瞞騙你。咁都係睇到呢個題材本身，我就過嚟睇，咁睇下你點玩啦。果然仍然係玩到最陳腔濫調嗰套啦。咁同埋佢喺後面就逼啦，要改啦，即係我中六合彩，原來我係冇中嘅，或者原來係舅父又可能中咗，舅公又中咗嘅，原來買咗嘅，好似係又中咗嘅咁。跟住又原來中咗係中咗3獎啫，原來又咪3獎冇用啊，對個8,000萬冇影響啊，你得個10萬。咁然後咧，原來咧後尾你又玩啦，又再玩啦，原來都係中咗嘅，嫲嫲中咗唔話俾你聽嘅啫，搞咩咧？真係呢啲係好低嘅水平嘅編劇技巧嚟嘅，對我覺得。咁咧就佢最主要仲有佢呢件人哋周星馳係用一啲唔可能嘅嘢，用佢自己個能力，佢自己個情懷，將唔可能嘅嘢，然後話俾你聽係可能。好多喜劇係你唔容易相信嘅嘢，你去相信。咁而家呢部咧係令你因為生活嘅嘢，中六合彩係生活嘅嘢，係好容易相信嘅嘢。佢調翻轉係令到你唔可以相信，即係好似佢買唔到六合彩喎。咁呢樣嘢就即係有啲似好似唔知10幾20年前嗰部戲，就唔夠1蚊過海，咁搞到咧成件事咧就天翻地覆啦。咁一個咁嘅故事，即係例如呢啲咁啦。咁大家喺香港嘅生活緊嘅人，你都知道買六合彩唔係一件咁複雜嘅事。咁當然你又用封晒好多後路啦，投注戶口又買唔到啊！你每次你都幫佢買噶咯噃，咁投注戶口依刻鐘就買唔到啦。OK， 咁去門口又買唔到，因為你趕嗰個保安喺片場趕走過嘅，所以呢次翻到去咧就佢頂住你啦。咁你咁啱又冇帶身份證啦，咁乜嘢啦，咁之後買唔到啦。咁但係大家都知道，我哋叫投注站係米鋪噶嘛，周圍都有。咁都算啦，咁又叫個舅公買，舅公睇住佢買唔到啦，隔咁死遠啦，仲睇住佢買唔到啦，然後跟住俾人話佢俾大耳窿捉咗去，咁你睇住佢未買嘅喎，咁你都唔補翻條飛咁N 咁多方法你就信晒佢，咁呢啲不在話下啦。
咁即係要陰差陽錯90幾樣嘢買唔到啊，然後根本就係即係呢個，仲要佢要你咁刻意講個時間性出嚟，我年29發生乜嘢啊？年初二我點解買唔到啊？醒嚟，哎呀死啦！咁點解要搞咁多兜咁多圈就為咗？因為佢要覺得買唔到係一件喺香港人嚟講唔容易嘅事，所以佢要寫得好清楚。咁其實你仲有好多方法嘅就係佢工作忙買唔到，冇去買一次。其實佢冇去買，佢去違背咗個承諾，因為工作忙而忘記咗去買。我覺得呢個佢對嫲嫲嗰種一種疏忽，唔尊重佢個既有嘅習慣所以冇去買，佢反而個責任大啲咧。然後佢增加佢個內心個罪責咧，反而係更加好嘅。而家佢呢種係逼到佢無端端有個罪責。咁仲有就係我唔知我有冇睇錯啊？我好記得後邊講咧，即係金燕玲就同老公許冠文嗰時講咗話，我哋每期都買嘅。咁而家呢個係儀式感嚟嘅即係佢死咗，我都每期都自己去買嘅。呢個儀式感嘅嘢，點解今次唔買咧咁你咁當然係可以唔買嘅。咁呢個係個儀式感喎。你要起碼要，因為呢個係你個橋段啊嘛。你起碼要做一個好清楚解釋啦。為人可能佢同佢個病咯，老人痴呆症佢需要去做一啲乜嘢咯。暫時係冇辦法買咯。然後如果你期都係個孫女買嘅，咁點解即係佢個孫女唔冇一個準備咩？你知唔知買六合彩可以買30期㗎？即係呢啲都係我哋好正常條理去諗佢都算啦。咁仲有咧就係我唔知我有冇睇錯嚇。咁就大家如果睇錯可以指正翻我。我記得佢係同個老公講話，我係用我哋嘅生日同結婚日期去買嘅。但係許仕仁咧大聲個舅公應該係講話38號。咁個舅公唔知聽到嚟28乜嘢就買咗28。咁38號係咩意思啊？月份定係日啊？定係1938年啊？定係2038年？所以呢啲我又唔知道佢到時宣佈嗰陣時講宣佈個號碼嗰時係講幾多號啦。我都開始睇到我都好冇癮嘅一部戲。咁我已經係開始有啲走神咁所以走神就但係都要寫影評嘅。如果我講漏咗講錯咗，你大家指正翻我啦咁仲有就係咁呢個係一個買嘅問題啦。最主要就話你成個戲咧，你又要搞呢啲嘢，又要搞啲生活上嘅嘢。哇！公屋裏頭嗰啲問題又無端端會俾人趕走哇！趕走就係因為你之前得罪咗呢個管事嘅人因為鮑起靜你補下鮑起靜嗰啲晾出嚟嘅衫褲，仲要晾喺嗰個位，都好鬼唔自然，都唔鬼真實㗎真正唔係晾喺嗰個位算啦，嗰啲都算啦。咁今次咧就竟然嗰個人要咁樣嚟加害你，然後整到你成地垃圾，仲有狗屎，咁逼到你即刻要搬。仲有就話，喂，你中咗六合彩唔應該住呢度喂，全部講嘅啫。喂，呢個香港法治之區，點解會有啲咁情況？講下你就，你係啦，你話我中咗六合彩，你仲住喺度，你就違法㗎啦。咁你成班人搬，即係佢啲嘢就全部。我即刻做就即刻嚟，即刻做就即刻嚟。呢啲唔似係呢個導演咁樣。包括仲有一個最離譜嘅就係古天樂，仲要致敬呢個寄生蟲，就話我都係學寄生蟲咁匿埋喺個別墅底，所以你哋發現唔到我啊。然後佢前面鋪一鋪點鋪咧？前一晚就鋪一鋪。阿嫲點解不停同人講嘢？係咪有啲咩問題咧？又將你黐埋呢個老人痴呆症嗰樣嘢啊嘛。咁然後下一場。下一日一起身就冇幾耐就呢邊炒到嚟啦，要證明要攞翻間屋啦。咁跟住古天樂就會出嚟做現形啦。哇！全部都係即食麵嗰種做法，點解會係咁嘅咧？我覺得咧，導演即係成個戲咧，我先想講佢成個戲個感覺問題咧，就係佢個包袱好重嘅，同埋佢好愛香港電影。所以佢又將香港電影嗰啲問題又喺裏頭寫咗啲出嚟，又拍咗啲出嚟。佢係嗰個香港電影跌落嚟嗰陣時長大嘅，即係佢個電影生涯長大。咁所以佢好懷念，所以咁咧佢就學
咗一啲香港電影以前嗰種即係賀歲片或者其他啲喜劇嗰啲方法，因為佢對喜劇個 timing 個 get 到啲嘢係有問題嘅。咁但係佢就利用嗰啲，我就用呢啲方法。咁原來佢就堆砌喺個成個戲度。又玩捉鬼啊！發現個別墅好似有鬼啊遇到，咁嗰啲玩得還可以。咁其他乜嘢都玩呢啲。咁古天樂嗰拍咧，完全係亂嚟嘅，我覺得係亂嚟嘅。咁突然間出嚟，又跟住執達利又攞嚟咗，原來執達利都係匿埋嘅。哇！匿埋又喂匿埋喺邊啊？喂，大家喺度等住你。哇！大佬啊，你唔好咁玩啦！你唔係高志森嗰啲好熱鬧，搞到成個家庭氣氛好似搭個八星報喜啊，又無厘頭得嚟，好好笑啊！我主要就係令到你好開心、好好笑，成個戲就係好笑。咁然後呢啲惡搞係都有好多呢啲戲係好成功嘅例子。咁啊，呢啲惡搞人哋成部戲好統一去惡搞，同埋呢啲喺而家1分鐘已經係過時㗎啦。你將佢全部炒雜咁擺埋一起，咁你仲要加埋乜嘢咧？好恐怖嘅，就加埋佢要講嘅親情啦，咁啊又要加埋，咁你成件事好鬼複雜。咁你搬去呢個別墅嗰度，你係為咗乜？就係要話俾阿嫲嫲聽，我哋冇中有中啊，好似有中咁啊。咁但係呢件事係包唔住，咁你早晚會揭發咗呢件事出嚟㗎。咁你點算咧？根本你係包唔住，只有一個可能性就話，喂，我一定要講呢個大話㗎，因為嫲嫲時日多，或者佢有時間性迫切，我必須要講呢個大話。咁然後你要做呢樣嘢咧，你會覺得好舒服，又係勉強合理。所以人哋啲喜劇咧係找到個可以勉強合理，有自己嘅邏輯性達到底下，佢可以自建一種邏輯。周星馳又自建一種邏輯，好似《瘋狂初戀》都係一個好包括好多嘅韓國式喜劇、日本式喜劇，佢自己定自己嘅邏輯都係可以。但《瘋狂初戀》搞到好搞笑，好惡搞，跟住慢慢一轉通轉到悲劇片添，你都能夠接受㗎。人哋係講呢啲呢種類型片嗰時咧，佢有一種好有自信、好有手法去令到你轉移呢樣嘢。但係而家佢係樣樣都有，佢又要實在，又有屋村嘅感覺，又要帶嚟家庭溫暖，幾下樣嘢擺埋一齊。然後咧，嗰個別墅入咗去根本就穿煲㗎。你穿煲嗰時點算咧？你肯定穿煲㗎。咁你點解唔製造嗰個時間性咧？咁成部戲又要根本佢如果佢將今年嚟個老人痴呆早啲講咗出嚟，佢老人痴呆隨時會出問題啦。咁所以你要整間屋去滿足佢，咁 OK 晒㗎啦。即係唔好讓佢失望啊！中咗頭獎做唔到咁 OK 啊，因為佢冇啊，佢就咁佢仲要達到就話我入呢間屋企咧，就唔係淨係為咗嫲嫲嘅。咁即係佢俾人感覺可以，即係因為呢個係個嫲嫲嘅一個諗法啦，你可以令到佢爸爸媽媽分居咗爸爸媽媽李尚正同楊思敏咧可以好翻嚟。好似真係住埋一起個大屋咧就可以好翻嚟，俾人感覺都真係，喂，有富貴就可以大家一齊咯。然後楊思敏後尾話俾你聽，我唔係㗎，你以為我係嗰種人咩？我唔會係有富貴就喺埋一齊。咁擺明係有富貴就解決咗問題啊！咁你兩個話題擺埋一齊，你會唔會多咗啲㗎？你擺少啲得唔得啫？我真係好奇怪。咁如果佢金燕玲一早就係講咗俾你聽係老人痴呆，然後佢需要喺度慢慢又翻出嚟，話原來佢係真係老人痴呆，搞到你好鬼立落，好鬼混亂。咁古天樂嗰拍咧根本就成段可以抽晒走嘅，咁仍然係喺度搞笑。咁搞到你即係騷擾咗你個婆孫情，騷擾咗呂爵安同呢個鐘雪瑩嗰個感情。同埋呢個香港電影界嗰個問題又要攞嚟講，所以佢完全一啲都唔嘥。想乜嘢都擠晒落去，咁仲唔夠正？我覺得翁子光你自己相信咗種方法，好純正一部電影去講故仔，咁就 OK 嘅啦，唔使搞咁多林沈嘢。你係一個好導演，你係一個有能力嘅導演，你用翻你自己嘅方法，唔好俾人騷擾，唔好因為打去中國嘅市場而搞亂咗，認為要迎合中國點樣，然後你做乜嘢？你做翻你自己就，我相信你就會好好。唔需要因為春節檔就要炒雜咁擺埋一齊，甚至乎可能你唔係一個拍喜劇最有感覺嘅
導演。咁點解你一定要去砌呢啲嘢出嚟咧？咁你係一個編劇嘅能手嚟嘅，你唔需要將所有鹽醋抌晒落去。OK，我講嘅第二個話題係大家可以分享嘅就係，同埋佢喺戲裏頭咧後邊就係不停咁反轉又反轉。點解要咁多反轉嘅咧？一部電影點解一定要而家年代好似冇反轉就係唔好噶啦？觀眾估到咪唔好睇咯？喂，你一個好陳舊嘅片，然後觀眾又估到結果，又一注都好，細節都好沉悶啊！冇觀眾想睇嘅嘢，咁然後再結到結果，梗係唔中意啦。但係如果你好實實在在，譬如踏血尋梅，或者係爸爸，但爸爸尤其是大家都知道晒結果啦，仲唔知道結果？雖然我冇睇部戲啊。但係我相信你成個橋段你可以跳到點樣出嚟啫？你個結果係知道晒嘅，報紙都有賣啊，真人真事噶嘛。咁你踏雪嘅時候，你大概估到個結果啦。咁有咩問題咧？咁有啲係估唔到結果咧，係有趣味性。咁你好似懸疑片啊，或者係推理片啊，或者一啲好重大故事情節嘅片啊，你後係有呢個優勢。咁唔好擺呢樣嘢係擺你必然，然後你不停喺度鬥。欠欠的你又喺度鬥，呢部戲又喺度鬥，又解釋，又解釋俾你暢唔暢快啊？解釋唔暢快，解釋唔暢快再解釋，然後最後話俾你聽，原來中嗰個票咧就係金燕玲都係中咗嘅，咁一住唔攞出嚟啫，咁覺得大家都唔使錢都可以搞好咗家庭啦，咁唔使攞出嚟啦，咁啊擠咗喺銀行，然後銀行話翻俾佢聽，幾年後2年後。咁你可以係嘅，因為佢老人痴呆啊嘛嚇。但係問題，當佢中咗嗰時，我覺得金燕玲嗰種老人家性格，你見佢對家庭咁好，佢忍心唔講嘅，就起碼佢哋喺搬咗去自己屋嗰時，大家和諧咗之後可以講啦。搬翻去間細屋嗰時，佢媽媽間屋嗰時和諧嗰時可以講，點解唔講咧？都唔講。咁你話點就點咯，我梗要聽啦，因為你寫噶嘛，我買咗飛嚟睇，我服咗你咯。所以點解我第二個話題就話點解而家啲戲一定要反轉又反轉？我都係提出係戲咧係需要點啊？就需要有我好幾年都十幾年前提出啦，就戲需要有2個高潮2個 ending。因為我覺得而家人睇嘅資訊太多啦，佢好多嘢已經係預計得到，佢唔會覺得有好新鮮，或者花到佢個心思去再睇落去。所以如果你有一啲佢意想像唔到嘅嘢係好嘅，咁但係你要因應題材，因應你能唔能夠做到，而唔係話硬硬去做，唔係一個死嘅 form 嚟嘅，唔係話你做唔到你就係一部爛嘅戲，唔係嘅。你而家好好地認認真真去簡單去拍部電影，就係一部好嘅戲。好似我同一日睇《日租家庭》，完全係估到劇情嘅，但我俾佢7.8分，我覺得佢做到啦，好睇啊，有感情啊，好有感覺。喺我嘅年齡，我 feel 得到佢想講嘅嘢，我明白。OK， 第3樣啦，我就係想個話題同大家傾嘅，就係。我今次好開心，今次係完全係冇組織咁，好順暢喺度講。你都睇啲個太陽都跌晒落嚟，而家變咗夜景，我就好順暢咁一次過講晒出嚟。第3個話題咧就話，我而家好大膽去批評一個攞咗獎嘅導演啦嚇。咁呢個導演咧，其實佢未做導演嗰時，我認識佢噶啦。我好因緣際會啦，去到佢工作室嗰度有個對談，都幾長嘅。我唔記得咗為咗咩事，唔知係問佢啲員工定係借啲佢公司借啲乜咩器材嗰啲之類嘅。咁佢好似俾我感覺嗰時係一個製片人員嘅。咁但係我知道佢哋嗰班人咧好努力，佢中意電影，亦做到一啲成績出嚟，睇到佢將來。咁我仲好似鼓勵過佢幾句。咁但係話時話，雖然係朋友，但我而家做得呢個影評啦，我就唔需要。亦唔應該講呢啲嘢，我要負責任嘅咧就係我嘅言論，我就對住收睇嘅人嘅負責嘅啫。所以我可能會得罪咗我行內一啲朋友或者好多人咁過幾日有春茗添，編劇會、導演會，咁可能遇上咁佢睇到嗰啲條片咧，有可能咁。但係
冇所謂啊！我都上咗一把年紀啦，都拍咗咁多年片啦。咁我覺得得唔得罪我都唔計較，即係我覺得我做好我自己應該做。仲有就話我講嘅第三個論點話題咧，就話係我自己嘅態度啊。我覺得一部戲拍咗出嚟咧，上咗畫之後咧，部戲咧就唔屬於原創者嘅，係屬於全世界，因為大家都睇咗。當然佢有版權，但係大家評論佢對佢睇法，佢係冇版權嘅。大家可以唔同嘅人有唔同嘅睇法，係唔同嘅感受。有啲人有啲戲佢會睇咗，哇非常之好，或者係甚至乎係我自己，我覺得非常之好，但係你覺得唔係好，係絕對有可能嘅。所以我呢個影評咧，我係我自己個人嘅，我就憑空，我自己憑心，我自己點樣諗我就點樣講嚇。我冇好刻意去即係迴避一啲問題或者過濾一啲一啲人哋嘅睇法。我覺得我冇需要，我只係講我自己要講嘅嘢。咁所以我啲影評唔一定係最準確嘅，但係我真心話，我諗到乜嘢我盡量講。咁你可以有唔同嘅態度，你可以唔中意話唔啱，等於我影評同一個其他作品一樣咯，就係同佢電影作品一樣。我擺咗出嚟之後，你哋可以鬧我㗎，話我講得唔啱啊！咦唔合理，點會咁嘅啫？啱咁樣黐線啊！神經啊爛啊！你呢篇影評你可以啊，冇問題啊。呢個就係我嘅睇法，因為我都拍咗部戲，我而家暫時唔敢上，因為國內嘅市場實在好蕭條，即係我對我呢啲戲嚟講啊，係冇方向嘅，即係我呢部戲嘅市場好蕭條，應該咁講，咁好危機，所以我暫時唔敢上。咁唔知會擠幾耐，但係如果我放得出嚟上之後呢，同我頭先講嘅理論一樣，我部戲放得出嚟之後呢。你任何人鬧佢當佢垃圾啊，即係不知所謂啊！寫影評論，你拍嘢咁爛，冇問題，你哋隨便講啊，合理嘅。每個人對每部戲嘅感受唔一樣，或者有啲嘢特別 touch 到你啦，係咪？所以我歡迎到時候，我歡迎大家講就係，我會保持呢種心態，就係我拍完嘅嘢放得出街就係屬於大家。所以呢部戲我咁夠膽去批評。我亦希望我以後用呢種風格去表達我嘅影評嘅對部戲嘅評論。唔知咁樣係好唔好咧？大家呢三個話題，一個話題就係例如柴燒皮嘅慣用嘅橋段，再用嗰陣時應該係點樣處理？我講嘅方法係啱唔啱？第二就係話不停喺度反轉又反轉，呢種唔應該係每部戲都可以用呢種方法。第三，一部電影拍出嚟啦，屬於